Hello，歡迎大家又翻到嚟 KBG 及 TCG 嗱，咁今日咧就又係一個包貨嘅時候啦，卡片，咁我咧就準備好要包 eBay 嘅貨啦。咁喺包貨期間咧，咁就我哋再講下其他嘢啦。今個星期主要嚟講，應該都係講緊呢個黑龍同埋白龍嘅新 set 啦。咁首先咧但係咧喺掛住講嘢之前咧，都係要工作嘅。咁工作咧就係抄 order 嘅號碼，咁咧就唔同大家解釋太多咧。我呢個包貨嘅環節係點樣進行啦？我哋跳入去今日嘅主題啦。咁咧就關於黑龍白龍咧，咁就好多謝大家就參與早前嘅呢個預訂啦。咁預訂咧大部分都已經出晒貨噶啦，爭一兩個咧就已經即係交收嘅時間。即係如果係你嘅話咧，咁你都知道噶啦。咁總之就係謝謝大家嘅踴躍參與，咁就希望大家就抽到靚嘢啦。咁另外咧就係黑龍白龍 set 本身咧，我咧嘅預計就係咧，雖然就係話我自己好中意 BW 啦，但係咧我都明白到咧入 BW 有啲即係相比起其他嘅呢個 era 咧，就係呢個稍微地冇咁受歡迎啦。咁所以咧，而加上個市場咁呢個咁 hype 嘅情況咧，所以我預計咧佢咧係出嚟之後咧。會有之後其實都好似翻其他 set 咁樣啦，即係一出嚟即係預訂，即係同日本嗰邊預訂嘅價錢啦。咁然之後推出之後咧，就係會慢慢地跌價嘅。咁但係到目前嚟講咧，其實都 hold 得幾穩嘅，甚至係稍微上升咗啦呢個價錢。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咧你係呢個成功加入咗我哋呢個預購嘅，大家一齊嘅預訂團咧。咁你係應該抵咗嘅，相比起而家出邊嘅市價，係咁咧。我預訂之後咧，有時會訂多少少咯，即係以防有啲。雖然即係我呢個，即係我嘅呢個賣盒俾我嘅人咧，就已經訂過好多次嘅，咁都好穩陣嘅。咁但係咧，為防咧，就係有時有意咧，都會出現即係各種嘅，可能撞笠咗啊。咁係即係主要都係撞笠咗啊，或者有時係可能佢包嘅時候咧，塊膠整得唔係幾好，佢有啲輕微損傷啊。咁嗰啲咧，我多數咧就唔會出俾大家啦。咁就可能係我自己食啦咁樣，就我自己開，咁就終於可以有嘢玩咁樣。咁但係咧，今次咧就連咧，即係我預計呢個有可能會出事咧，就冇嘢出事，一切都非常順利。咁所以咧，全部盒咧都整咗嘅存貨咧，都已經係即係 WhatsApp 啊、IG 啊、Threads 啊嗰啲咧，就放咗俾大家啦。咁就而家咧就全部放晒啦。咁所以咧，而家問我咧，我都冇嘢俾你嘅。咁就目前咧，但係因為而家係黑龍白龍稍微有升翻，錄音嘅時候咧係幾號啊？咁啊係15號，係啦，呢個6月15號，咁即係我咁，所以咧講緊嘅情況咧都係呢個即係已發生嘅事情啦。咁未來嘅事情咧就未來先算啦，我都唔識得預知未來，係咁，所以就大家留意翻下呢個我錄音嘅日期啦。咁所以如果有啲你聽完覺得明明唔係咁嘅，咁可能就係關於日期嘅呢件事啦。咁黑龍白龍西都見到咧，唔少人咧都抽得好開心，我自己見到佢都覺得好開心。然後咧早琴日啊，就係呢個 Victini 嘅呢喺日本嘅呢個 Gin Battle， 即係比賽嘅限定冠軍卡咧就開始出咗啦，咁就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就即係呢個價錢咧，到目前咧都高嘅，即係你話係咪相比起張卡本身嚟講偏高咧？咁唔敢講，因為有時呢啲咁限定嘅卡咧。咁既然咁限定，我淨係日本入邊先有咧，咁都係會貴嘅啦。咁所以就我自己都諗緊 Victini 咧，我覺得係幾靚。我呢排咧見到咧，佢黑白嘅呢個 Binder Set 入邊咧都有一張 Victini 嘅 promo 卡啦。咁所以咧，我都有興趣咧就去買啲啦。咁所以咧，就目前都睇緊 Victini 嘅卡，但係嗰張全張都係紅色咧。我見到啲人揸上手咧，呢個實物係幾靚嘅。咁但係到底我有冇真係咁中意 Victini 咧？咁就要思考下。
嗱，豐收咁，然後咧就係其他更新入邊咧，就都係呢排咧我冇乜嘢做咧，就係睇日課啦，睇下有啲咩嘢係可能大家中意嘅，咁就入嚟買俾大家啦。咁目前咧就睇到好多比卡超近排都升咗好多啦。咁對於我嚟講咧，咁近排升咗咁多嘅咧，就我自己就唔會買啦。咁你中唔中意咧？咁就自行考慮。特別向大家睇下執緊啲咩先。我而家要揾一隻鬼師，唔係呢張，已經去咗鬼師通啦。係前面，應該係前面。呢個係。咁咧就我哋個黑白稍微講，黑白已經就稍微講咗啦。咁就冇嘅，我都係繼續覺得係我哋呢個所有嘢都好似好貴咁嘅原因咧，都有時都幾矛盾嘅。即係你知道，即係以前即係唔知我細個同埋你哋細個咧係咪即係差唔多嘅環境啦？咁以前咧喺即係對於我嚟講咧，即係我中意呢啲 Pokemon 呢啲咧，係喺我班朋友入邊咧，算係即係好少人中意呢啲嘢啦。咁所以嗰時咧係覺得咧，如果有人同我一齊都中意 Pokemon 嘅話咧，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㗎。咁但係即係而家就多人中意 Pokemon 啦，咁就變咗。都老實講，我覺得而家呢個即係啲嘢咁貴咧，其實都係呢個。我哋又講翻呢個 supply and demand 嘅時候，我覺得主要係因為SV 1到3.4咧係實在，即係可以講係實在太過失敗啦，即係實在太多貨啦，就變咗多貨到咧啲卡鋪賣唔到，咁卡鋪賣唔到咧，咁就一齊去 Pokemon 投訴下啦。即係你知賣唔到，其實就慘，佢哋即係本身租咗咁多，然之後即係分銷，即係如果係鋪頭賣唔到嘅話咧。分銷上面咧都唔會有人，批發上面都唔會有人攞咁多貨噶嘛，咁所以基本上呢個問題咧其實都大嘅，咁所以咧就變咗因為 SV 1至4咧，1至3、1至4咧就呢個咁失敗嘅情況咧，大家都向呢個 Pokemon 抱怨咧，咁就 Pokemon 嘅結論就係唔好印咁多啦，即係因為即係始終你多數半年可以調一次 print 可以訂一盤新嘅嘢嘅時候，咁即係對於 Pokemon 嘅角度就係原來即係我哋嘅嘢呢排 demand 冇咁大。然後太多貨會頂死咗呢個分銷商同埋呢個零售，咁就唯有冇印咁多啦。咁但係即係我又唔知道 Pokemon 係咪都冇預，因為其實佢 Pokemon Go 咧係即係有一定嘅成績係幾成功嘅。個問題係又未成功到係真係超級成功咁樣。咁所以就即係 Pokemon 就冇印咁多，可能就因為 SV 1至4唔係真係咁成功嘅時候，佢咁唔係真係咁成功，咁就冇印咁多。咁但係點知咧？突然之間咧多咗好多人中意，咁就變咗就出現咗而家嘅情況啦。尤其是如果你玩英文版嘅話咧，就應該更加能夠體會呢個情況啦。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就係因為即係多咗人中意咁，但係而家又即係而家啲人就覺得多咗咁多新人就搞到佢哋買唔到平嘢。咁我都覺得即係我哋一開始唔係都想有多啲人中意嘅咩？咁我覺得呢個印量嘅呢個問題係即係遲早 Pokemon 都係會調整到嘅時候，咁點解要話啲人新加入咧？咁同埋即係我之前即係因為我上片嘅有時咧，同埋我錄片嘅進度唔係好一致，即係有時係會錄咗新片但係舊片未上，咁所以咧希望呢個次序唔好太奇怪。即係我之前都有講過，即係其實係中意 Pokemon 卡呢個即係呢個 hobby 入邊咧嘅人咧。係非常之有錢嘅，甚至可能係超乎大家想象之中咁有錢嘅。咁所以咧，即係雖然大家係比幾億入邊嘅呢個價錢係貴咗啦，但係對好多人嚟講咧，都仍然係即係都仲係閒錢嚟嘅。咁就變咗呢個情況，咁人哋新嚟到冇呢個價錢，冇對呢個價錢咁有記憶嘅時候，咁佢就係我見到想要啲乜嘢，又唔係真係覺得好貴，即係知佢新嚟啊嘛。係即係新啲，冇乜以前佢咁記得以前發生過咩事，咁就變咗真係佢見到佢想要唔貴咪買咯，咁所以唔貴就買，咁就變咗即係你話個價係咪個價就高咗？再加上
即係好多時啲人買單卡咁舊嘅單卡，本身好貴㗎啦，咁佢哋覺得都仲係閒錢嘅時候咁去買咯。咁買完之後就係會貴咗咯。咁但係作為你即係可能 hobby 多幾年，你已經收藏咗一段時間，咁其實對你影響唔係真係咁大。如果你話有啲咩好，你好中意嘅舊卡，咁即係你係個 hobby 咁耐，咁點解你之前唔買咧？係，所以我都有時覺得係即係好難講嘅。咁人哋即係市場就係咁樣噶啦，多人中意就會買噶啦。如果你覺得啲嘢升得好急，咁咪冇買咯。即係好似我前排係我有前有同提過，我都有卡想買，但係睇唔落，即係唔係又即係想買，但係見到喺市場入邊可以買嘅咧，我自己覺得唔係咁想買，因為即係一嚟就 spike 咗，貴咗突然之間升，即係又唔係突然之間嘅，即係升得好急。咁同埋就即係我見到嘅 PSA 10咧，佢係雖然 PSA 係俾咗個10佢，但係我覺得佢唔係真係好係一個 PSA 10咯。咁都冇嘅，咁唔同意呢個樣，咁就唔好買啦。咁所以我而家咧都用卡，我依同大家講啦，咁佢都係一張比卡超嘅卡嚟嘅，所以都係近排咧就升得好快嘅。而家買咪遲啲買咯，儲下錢先再買咯。我覺得即係一個 hobby 咁大，又有咁多年歷史，都冇乜可能係即係全部嘢都咁平㗎啦。即係如果你今日買完，佢過多幾年之後，原來係即係變到唔值錢嘅，咁又好老實講，你自己真係好想儲咩？體驗咗你想換第二張嚟喎，但係發現完全唔值錢咁，其實都儲嚟都冇乜癮嘅喎，認真講。同埋今呢一波最大影響就係原盒啊嘛，咁原盒都係抽啫，咁就好老實 Pokemon 抽盒，除非你運氣真係好好，同你可以抽好少就已經中，如果唔係你開盒基本上都係買個娛樂噶啦，咁貴你冇買咯，老實真係好老實同大家講，儲下錢買啲直接買你中意嘅卡唔好咩？係我而家咧就開始砌翻呢個 order 嘅順序啦，因為咧終於都揾晒要揾嘅卡啦，但係我仍然都係好中意黑龍白龍，我仍然都係覺得咧呢一 set 咧，佢咁多 AR 呢個樣咧，就不過而家因為仲新啊，即係又或者係我仲未有特別去揾佢 pull rate 嘅 data 啦，咁所以咧就唔係好知佢嘅抽卡率係如何啦。但係你知道咧，你睇網上面嘅時候，啲人抽咧，多數都係抽到靚嘢先 po 俾你睇噶嘛。咁所以咧都係唔知道咧，到底呢個 pull rate 係點樣？我覺得有機會咧，呢一 set 嘅 AR 咧，終於都值少少錢，因為咧實在太多同埋太難抽齊啦。咁我自己咧都因為咪話 Victini 嗰 set binder 嘅，佢就好似係三格嘅嗰種咧，打橫三格嘅嗰種，然之後你向上揭開嘅3張咁樣嘅 binder 就可以入晒呢個 BW 呢個係咁啊，係咪 Unova？我成日都唔記得。就可以入晒呢個卡啦，即係呢個合眾地區嘅卡牌嘅全套咁樣。咁所以咧，我自己咧都係預咗俾買咗2本卡簿係俾呢一 set 啦，至少2本咯。因為我而家諗緊咧，可能想儲呢個AR 啦，想儲全 set AR， 因為每一隻合眾地區嘅 Pokemon 都有佢自己嘅 AR 啦，咁咧。希望咧喺我遲啲咧開始收 AR 包嘅時候咧，就可以慢慢儲齊啦。咁一個 binder file 咧就係儲呢個 AR 啦。咁然之後咧，另外一個咧就可能係儲呢個，我諗緊要唔要儲 Master Ball 嘅 set， 定係要儲呢個嗰個叫咩 Master Ball、Pokeball 係佢有 Pokeball 啦、Master Ball 啦、普通嘅反閃啦。咁呢 set 係有好多嘢嘅，跟住仲有全部嘅 AR 啦。咁所以咧，我就係諗緊，可能有一本就係頭先講嘅 AR 啦，跟住之後儲埋呢個 Pokeball 嘅一 set。咁但係到底要唔要再多一本 binder 咧？就係俾我專登儲埋呢個Master Ball 咧。咁就再諗下，又或者係咁講，如果係都儲得3本嘅話，咁會唔會索性就直接用9格嘅卡簿一次過儲晒佢咧？咁但因為我哋冇數到9格嘅卡簿咧。
到底有幾多呢、個叫咩啊？到底幾多格？我又唔中意將啲卡全部都搭埋擺到同一格，咁所以咧就繼續思考下，到底要點樣儲啦？咁唔知道你會唔會都有興趣儲下呢個黑白嘅呢一 set 卡咧？咁樣我而家咧都有訂緊呢個binder 嘅 set 啦，即係全新未開嘅 binder set 啦。咁所以到貨之後咧，就都可能會有少量現貨賣俾大家啦。咁咧我想開一 set 我自己，即係都好耐冇開過卡啦。咁所以咧都想開下，咁可能咧到時咧就拍片俾大家睇下啦。喺 binder set 入邊咧，就除咗 binder 嘅本人之外咧，咁就仲有 Fakini 嘅 promo 卡啦。咁然之後咧就仲有呢個有6包卡，有6個 pack 啦。咁就係3黑3白嘅普通 pack 啦。咁就即係散包到冇再散包噶啦，唔知會抽到啲乜嘢。咁如果咧我最後真係決定要自己開一 set 咧，咁就再拍片話俾大家聽，咁一齊開下卡。咁你可以睇下呢個 channel 少有嘅呢個開卡嘅呢個情況啦。咁你可以睇到係唔係好識得開 pack，因為我真係好少開 pack。運氣差嘅人係咪應該成日開 pack？就大約係咁啦。咁咧我就仲要講下嘅咧，就係咧呢排咧有呢個比卡超嘅呢個新嘅 promo 盒啊，就係個3個好似係日本北部嘅3個縣市嘅呢個 Pokemon Center 重開之後咧，就而家嚟緊9月咧會推出一個紀念嘅 promo 啦。咁就係一盒出咁樣，好似之前今集比卡超嘅嗰類盒。咁而家咧就拍片嘅當下咧，就喺 Pokemon Center 上面咧可以預訂。咁嗰 set 咧就係比卡超咧，仲要喺呢個咁嘅市場咧，就諗都唔使諗啦，一定會係呢個大受歡迎嘅呢個卡啦嘅呢個商業產品啦。咁目前咧我自己都想要嘅。咁但係咧就到底有幾想要咧？就再思考下，因為目前嚟講，好似聽講有啲人嘅預訂咧，都已經去到成千蚊一盒啦。咁我到底有冇成千蚊咁想要咧？咁就唔知道。咁同埋都可能睇下呢啲貨到底係點啊？目前係抽選，就即係好似 Team Rocket 嗰個 set 盒咧，都係抽選嘅對象啊。咁目前就相比起一開始咧，就跌咗唔少價嘅。咁我覺得而家呢個價位咧，我接受到嘅。咁如果咧，即係相比，即係如果係以差唔多嘅比例，即係而家嘅比卡超盒嘅預訂價，同埋最後咧嘅實際市場價錢咧，如果同呢個火箭兵團盒嘅呢個比例差唔多嘅話咧，咁可能咧我都考慮去收翻呢個1-2盒過嚟自己儲下，然之後咧買單卡咁樣咧就要翻呢個卡嘅本人啦。咁同埋咧就留翻一個盒嘅本人啦。咁就如果咧大家都係想儲呢個比卡超咧，咁就可以儲定錢啦。咁嚟緊咧就相信咧黑龍霸龍咧應該就係呢個 SV 入邊嘅最後 set 啦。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呢個 Mega 嘅呢個時代啦。咁第一個嘅呢個 Mega 嘅路卡利奧咧，同埋 Gaffido 咧，唔係 Gaffido， 係黑色叫咩啊？死我唔記得咗。係啊，總之就係咧新嘅 Mega 咧就已經準備推出啦。有時都覺得 Pokemon 咧出新 set 嘅速度咧實在太快啦。有時我見到新 set 出，我自己覺得比較貴，唔想入貨住，唔想買住咧，咁就諗住好啦，咁等一排睇下價錢如何就再決定啦。咁但係等完一排之後咧，就發現唔小心咧，等到下 set 啦咁樣。係咁就目前嘅就係呢個咁嘅情況啦。係啦，咁最後咧我太陽而家劈晒。咁最後要講嘅咧就係嚟緊而家現貨咧，即係卡變貨，除咗舊嘅 SV set 之外咧，新啲就係 SV8A 啦。咁都俾一個具競爭力嘅價錢，咁你大家可以去翻Carousell啊、IG 啊嗰啲就 follow 就可以睇翻呢個相關資訊啦，可揾我落單啦。咁另外咧，如果有興趣 join 下一次嘅呢個團購咧，
我發覺我運氣都幾好嘅，目前嚟講咧，成日都係入完貨冇幾耐咧，就啲價格就即係少少 hold 啦，即係冇急跌啦。如果你有興趣 join 呢個唔快嘅團咧，但係價錢相宜嘅團咧，咁都係啦，繼續 follow 我 Threads 啦、IG 啦，或者你可以加入呢個 WhatsApp group 啦。係有 WhatsApp group 嘅，但係唔喺 YouTube 擺出嚟啦，因為咧 YouTube 太多詐騙啦，咁所以費事擺開 link 咧，咁大家一出現奇怪嘅 link 咧，咁就唔係幾好。咁所以咧，如果想揾 link 咧，可以去 Threads 嗰度，我嘅 account 嘅 profile page 都可以揾到條 link 嘅。咁就今日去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呢就係 KBGF TCG 同大家一齊儲各種各樣嘅 Pokemon 卡，係咁先，拜拜。